般若品第10講。好，《法寶壇經》50頁啊，大家一齊讀一讀啊。善知識，若欲入甚深法界及般若三昧者，須修般若行，持誦金剛般若經，即得見性。當知此經功德無量無邊，經中分明讚歎，莫能具說。等等先啊，呢度講緊係如果要入呢個叫做欲入甚深法界及般若三昧者，就要修呢個般若行。欲入甚深法界係咪真係有個地方俾我哋去啊？唔係，咁係指咩呢？係指我哋呢各自心內證悟到嘅境界。咁而呢個境界原來係有深淺之分嘅。一般嘅凡夫，我哋喺修行道上呢，有5個層次嘅。第一，資糧道。資糧道就係必須要聽經聞法，累積我哋嘅資糧，去了解咗係咩叫緣起法，咩叫因緣和合，咩叫五蘊。基本上嘅法教你要知，但係知道咗之後呢，唔夠嘅，必須要有個加行道。加行道就係將你聽咗嘅用喺生活上，呢個就叫加行道啦。資糧道同加行道一路累積悟道嘅資糧夠嘅時候呢，呢個人佢開始見道啦。見道嘅時候呢，佢已經係登地菩薩啦。登地就話佢已經踏上菩薩嗰位啦。菩薩呢，我哋常常都會用一個好籠統嘅方法，菩薩有10級嘅，記唔記得啊？當你呢去到見道嘅時候呢，即係話行者已經明心見性啦。但係見性啫，仲要一道上。見道下邊下一道係咩呢？修道，就去修啦。一路修修到菩薩道呢，第6，去到第6地嘅時候，佢已經證入呢摩訶般若波羅蜜多，係甚深嘅摩訶般若波羅蜜多。去到第7位，行者呢個心已經唔會再亂咁跳動噶啦。第7地叫咩呢？叫遠行地啊。跟住去到第8地，叫不動地。點解叫不動地啊？佢可以一路呢，就唔會被色境，唔會被生活入邊所發生嘅一切啦，而讓佢個心有所晃動。嗱，大家記得呢個行者個外貌依然係嗰個普通人一個，唔係話突然間變咗三尖八角，變咗神仙啊，唔係。但係佢修正嘅功夫呢，一去到8地再以上呢，呢個人佢已經證到咩呢？不退轉噶啦。佢再落嚟第9地、第10地，佢已經去到嗰個叫無學道啦。我哋有5個層次嘅。資糧道、加行道、見道、修道，最後邊無學道啦。無學道就係冇嘢俾佢學啦，已經就係我哋顯教入邊所講嘅所作皆辦啦。全部佢都已經能夠回到佢自己最基本噶啦。10地菩薩行前2級證到三身，呢個人成佛果噶啦。咁換句説話，喺資糧道同埋呢個叫做加行道，佢哋叫地前菩薩，即係咪你哋啊？有份啦，你哋地前菩薩啦，即係話未到，不過開始啦，預備緊啦，睇下當事人自己有冇發願啦，係咪精進噶啦？喺呢個叫地前菩薩嘅所有嘅行者，一定要加輔而助，即係話平息諸緣物生一念，可唔可以走得甩啊？走唔甩。起碼你要證到咩呢？你見性之後呢，2地菩薩開始，佢唔需要特別每一日揾個鐘數出嚟，自己病埋喺度靜咗一陣。佢行住坐臥，佢都係行緊般若智般若行噶啦。佢繼續喺色境入邊生活，但係佢個心係唔會被色境入邊所發生嘅一切拉咗去走噶啦。
呢個二地菩薩就開始去到啦，但係都未去到十地菩薩嘅果位喎，淨係二地啫喎。其實呢個一地、二地、三地乃至去到十地係講緊咩㗎？佢嘅證悟嘅層次啊，由此可以想像得到，要入呢個甚深法界係講緊真功夫。真功夫唔係講打功夫嘅真功夫啊，係講實修啊。咁你話點樣去做法啊？咁你就要入呢個甚深法界啊，或者呢個叫做般若三昧啦。咩叫三昧啊？佢一路就會喺呢個嘅般若智、般若行入邊，佢唔會散亂，佢處喺嗰個叫靜定嘅狀態。要解釋俾大家聽，就係佢喺嗰個靜定嘅狀態，但係並不是話呢個人就一路喺度打坐唔喐，唔係咁樣。佢一樣係喺個生活入邊，佢要完成佢要做嘅工作，要完成佢嘅責任嘅。須修般若行啊！如果大家發願啊，要入呢個甚深法界同埋般若三昧嘅話呢，咁就一定要點樣呢？修般若行啊！般若行係咩啊？記唔記得啊？前邊我哋講咗㗎啦，就係識得用般若智，常常去觀照自己嗰個心嘅運作，即係話觀照自心啊。幾時我哋個心一喐，你馬上能夠知道個心喐咗啦，然之後將自己就係安住當下，繼續要做嘢，就個功能喺度做緊，但係個心一被觸動嘅時候，行者一定要察覺。但係而家我哋凡夫呢，就冇辦法察覺，我哋只會咩呢？係一路被個境拉住走，而行者係散亂嘅。個袋好靚啊，呢個好好啊，嗰個好好啊，好好笑啊，話好難過啊，好感動啊，全部嘅嘢係唔係都係俾個境拉住走啊？咁慧能尊者呢，佢幫我哋，佢話嗱，你要持誦《金剛般若經》，就即得見性噶啦。《金剛經》去持誦嗰個時候，持係意思係咩啊？你要攞住。攞住點攞住啊？即係話《金剛經》入邊佛陀所講嘅法要呢，你常常要用喺生活上。所以呢度講緊話要多持誦《金剛經》，再配合呢個實修嘅練習，慢慢呢個人呢，要積聚悟道嘅資糧呢，就越嚟越厚呢，明心見性呢，就有我哋份啦。當知此經功德無量無邊，經中分明讚歎，莫能具說。《金剛經》在座，你哋有冇人讀過啊？有啊，《金剛經》入邊大概係講咩㗎？好多人話《金剛經》入邊係講空嘅，佢唔係講空。開始嗰陣時候，須菩提尊者問佛：如何能夠呢善護念自己嘅念頭啊？所以呢，佛陀就答佢啦：應無所住而生其心。咁點樣能夠應無所住而生其心啊？後邊就開始一路講落去啦。咁換句説話，《金剛經》係講咩啊？教我哋點樣安住返自己嘅本然狀態，係咁簡單。咁所以入邊嘅功德呢，係無量無邊啊！點解會無量無邊啊？你去到第三品你就明白點解係無量無邊啦。經中分明讚歎，莫能具說。此法門係最上乘，為大智人說，為上根人說。喂，咁講埋，即係在座個個都係大智人，係上根人啦，係嘛？係，大家係有得一個咁好嘅福德因緣，得聞呢個尊者嘅《法寶壇經》係好難能可貴嘅，又要你哋肯去做練習。縱使喺個做練習嘅過程入邊呢，唔係咁得心應手，或者即係話未必知道自己做得啱唔啱，所以呢，你要繼續俾個機會自己
去堅持。去堅持做咩呢？個心一被觸動嗰下，你一定要常常去練習，去觀察自心。當你去觀察自心嗰陣時候呢，你會發覺一樣嘢，就係咩呢？你唔得閒去睇人啊，因為你好忙嘅，就係睇自己。但係成件事呢，就最弊嘅，就只有一個要害嘅啫，就係唔記得，唔記得咗觀察自己。咁呢個係最弊最弊嘅。見你哋仲繼續堅持，就知道你哋得嘅，一定可以嘅。小根小智嘅人呢，聽到呢個心性法門嘅話呢，第一心生不信。點解呢？咁樣點解會唔信呢？何以故啊？佢做個譬喻講啦。譬如天龍下雨於鹽浮堤。天龍嘅意思呢，佢係講緊呢幾日最好噶啦。前日打風，要落雨嘅時候呢，嗰啲雲係吹到好急㗎，同埋嗰啲雲嗰啲樣呢會變嘅。講緊天龍嘅話呢，其實係講緊當時嘅氣象啊。咁但係以前個人呢，就攞呢個天龍呢嚟表示呢係嗰個氣象嘅變動，要佢落雨。氣象嘅變動落雨係屬於乜嘢啊？緣起法。對嘛？你一定要係因緣和合而有呢個氣象嘅條件組合而成，先至會成為落雨噶嘛。所以佢話天龍下雨就唔係話真係有條龍喺天上，不是這樣解嚇。下雨喺邊啊？鹽浮堤，即係呢個世間。成邑聚落，嗰啲雨啊一落嚟就冇分你係咩地方，佢都會到噶啦嘛。啲雨水係嘛？色皆漂流，嗰啲雨水就係咁去，係咁去，如飄草葉啦。咁就一路咧，好似啲草葉咧被打到落地下咧，就咁樣嗰啲雨水就周圍流啦。若雨大海，但係如果呢個雨水咧係落咗大海嘅話咧，咁就同返大海一齊不增不減。個譬如就係講緊話，天龍大雨落雨水嘅時候，如果小根小智嘅人呢，就好比如你講咗呢個法俾佢聽，就好似落咗成邑聚落，就咁飄走咗去，流唔到喺佢哋嘅心田上邊啦。呢個就小根小智。大根大智嘅人呢，你講呢個法俾佢聽呢，就好比如呢雨水落咗大海，同返大海一齊，能夠真係悟到呢個嘅法教。若遇最上乘人聞說金剛經，心開悟解，故知本性自有般若之智，自用智慧常觀照顧，不假文字。點解佢話最上乘人呢？意思就係話個根器好利啊！呢個根器利，你又唔好以為話係有咩嘅獨特嘅地方啊。講緊話最上乘人都係呢個人過去生自己累積我哋嘅資糧，而所謂我哋而家講嘅最上乘人啊，簡單啲講係收翻嚟嘅覺智。如果呢啲嘅最上乘人呢，聽到呢個叫《金剛經》呢，心開悟解啊，哇！喺馬上明白過來，並且呢有所體會添。故知本性自有般若之智，原來我哋人人都有呢個叫做般若嘅智慧嘅。自用智慧常觀照顧，你點樣要用呢個智慧呢？就係要用呢個智慧先至能夠呢觀照自心。換句說話，如果我哋呢而家大家平常開始有去觀察自己嘅起心動念啦，去觀照自己嘅話，咁即係話嗰一下你用緊嘅就叫做乜嘢啊？般若嘅智慧，你就用緊呢個般若啦。咁呢個成個嘅觀照嘅過程，不假文字，有冇得用文字同大家講㗎？講咗㗎啦，觀照自心講完㗎啦。但好多同學都會話：點為之觀照自心啫？哦，睇自己嘅起心動念啦。咁我係咪做到㗎啦？已經。咁你點做啊？你講俾我聽啊！哦，咁咪好難講俾你聽話點做喎？只可以話我唔開心嗰陣時候，我就馬上即刻咧留意自己嘅情緒。咁係咪叫觀照自心啊？
上堂我哋咪講過咯。如果有任何嘅受感受生起，情緒生起，你先至睇個情緒睇個感受嘅話，呢個只不過係一個開始觀照自心嘅入門啫。但係真正嘅觀照自心呢，呢個方法呢係不可取嘅。點解咁樣講啊？因為光是去觀嗰個受嘅話呢，你個心喐咗啦，行者唔知㗎，佢已經係倚靠咗，必須要有情緒生起啦，佢先知道個心喐。咁世間有好多事情未必下下呢會觸動到我哋有情緒生起，但係個心係已經喐咗。咁如果你淨係靠話睇情緒先至知道自己嘅心喐，呢個呢就唔係觀照自心，呢個就叫做邏輯。因為個心喐咗，情緒先至到啊嘛。咁而家我個情緒到啦，咁即係話我個心喐咗啦。但係其實佢有冇睇到個心啊？佢冇睇到嘅，佢係喺度邏輯推算咁解嘅啫。佢一路都唔知咩叫做個心動咗啦，佢一路都睇唔到。我好沉氣再講多一遍，為咗係要幫行者話，喂，觀照自心，好多人都話點觀啫？我個心喐得咁快，好多時候個心一喐，情緒就到啦，同步噶。我點睇到個心喐啫？所以我哋退一步就話好啦，睇情緒啦。你去練習睇情緒嘅時候，知道我嬲啦，我唔高興啦，起碼你都喺度觀照緊自己。但係唔好睇件事喎，你記得唔好諗嗰件事啊，唔好回憶嗰件事，你就靜靜咁樣坐喺度就得啦。一陣間你會發覺呢嗰個情緒呢，有2秒3秒呢係平靜嘅。慢慢練習，慢慢練習。當然喺呢個過程入邊一定要加一個平息諸緣，勿生一念，因為嗰個係培育我哋嘅定嘅。如果你有培育個定，再平常嘅時候做呢個常觀照自己嘅練習嘅話呢，行者慢慢就會睇到啦。睇到乜嘢呢？你個心喐嗰陣時候，你察覺到啦。所以呢個方法係咪不假文字啊？講嚟講去都係真係如人飲水。啱啊，冷暖自知啊，就好睇你哋自己記唔記得做呢個練習啦。如果你哋唔做呢個練習嘅話呢，永遠你都唔知道我講緊乜嘢，亦都唔知道各位祖師大德佢究竟傳呢個心性嘅法教係講緊乜嘢嘅。再嚟經文啦，譬如雨水不從天有，原是龍能興致，就好似咁樣講，呢個叫雨水啦，落雨啦，就唔係從個天度生出嚟嘅，原是龍能興致，意思即係話係咩啊？個氣象導致有雨水生嘅啫。雨水一落嘅時候，令一切眾生、一切草木有情無情悉皆蒙潤8000眾流，卻入大海啦。呢個嘅雨水一流嘅時候，所有嘅草木、所有嘅生命呢，都得到呢個灌溉，生命先至可以呢得以維持。同樣呢個法要如果一流入我哋各人嘅自心，而自心係有用到呢個方法嘅話呢，就好比如雨水流入大海，合為一體啦。咁我哋就同諸佛嘅心性本然呢，都係合為一體啦。只要我哋大家能夠回到自己嘅心性本然狀態之下，都係嗰句，一定要做練習。眾生本性般若之智，亦復如是。所有眾生大家本來嘅自性，講到話呢個般若之智，呢個般若智係從邊度出嚟㗎？各自嘅自心。但係各自嘅自心睇唔睇到呢個叫般若啊？睇唔到㗎，佢無形無相㗎。咁要靠乜嘢啊？靠觀照。你能夠識得用得上個觀照嘅話，嗰個就係叫般若啦。嗰個就叫般若智慧啦，可以嗎？咁啊，下堂繼續。阿彌陀佛。